一個人行開，去到 Day 3同埋 Day 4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會搭 cable car 去聖淘沙嘅。可能因為未瞓醒嘅關係，坐到落去都冇諗過要拍片，只係得相啫。到咗之後呢，就玩呢個天際線斜坡滑車，咁呢，就有呢一段片睇下。咁我原先玩緊嗰時咧，以為自己係幾快下啦，點不知咧錄影嘅時候發現原來咁鬼慢嘅咁樣。咁我真係想欣賞下呢個環境，所以咪慢啲咯，正常咯。我好 elegant 咁玩完呢個車之後咧，行10零分鐘就可以去到環球影城啦。去到環球影城呢，我都好叻豬咁玩到8成嘅遊樂設施啦。其中一個原因呢，就係因為我係 single ride 啦，咁我估到慳翻成個零2個鐘嘅時間啦，我可以穿越人群咁樣去到即係前排玩嗰個 single ride 嘅遊樂設施，真係好爽啦。OK， 咁完咗之後呢，我就有去賭場玩下波子機，最後贏咗30蚊波子呢，最後梗係要做咩？割禾青啦，係咪？即刻離開賭場，贏翻餐架仔就開心啦。肚仔餓要食辣沙同埋食沙爹，咁都係好味又平啦。咁呢個呢，就特別推薦嘅飲品啦，又椰香又有果肉，咁一啲都唔似椰奶咁流嘅，所以我都真係會想再飲咯。去到我諗起佢係椰子沙冰。呢隻身處喺機場嘅烏鴉代表住我哋最後一日嘅行程要開始啦。跟住我哋就要進入星耀張怡呢個地方啦。想答下呢架，因為好似優秀大都會有咩朱迪傑明佢嗰個路都類似係咁，進入森林之中。fancy 呢件事，幾靚，朱迪景園嗰度嘅，幾靚。又係我最中意嘅橋啦！嗱，頭先咧我就話未必入去嘅，而家我見到條橋，我又好想入去喎。好奇寶寶咧，最後咧都係上咗去條橋嗰度嚇，咁咧跟住就望到咧，哇！其實真係好宏偉啊，啲水係咁由上面咁樣流翻落去咁樣，咁真係靚到咧，我去到每一層啦，由唔同嘅角度咧，都仍然好想欣賞住佢。咁咧，我拍下啦，諗住去拍下其他嘅時候咧，發現原來地下係透明嘅。咁啊，平時我應該都會幾驚，但係今次我冇驚。就係因為我一早已經唔小心咁踏出第一步啦。開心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食肉骨茶啦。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呢一個肉骨茶咧，嗰個湯咧，雖然係肉骨啦，又有啲肥肉喺嗰個骨上面啦，但係咧唔知點解咧，佢個湯係唔甜。我想講咧，我飯都帶到咁樣啦，咁啊，我記起幾多錢啊？總之係15蚊。咁如果淨係肉骨茶就9蚊，咁如果連埋飯啊、連埋菜，即係隻蛋，咁就12蚊咁樣咯。咁就我覺得好吃不貴嗰啲感覺。雖然我係中意肉類多啲，但係其實佢成個感覺咧都係好啲料係好靚嘅，食一間冇食得曬晒。收拾行裝，收拾心情，好開心可以返嚟見到你哋。雖然返嚟第一個任務就要同阿妹睇功課，因為你為咗接機，所以做唔切功課。好開心你俾我有呢個旅程啊！我鍾意自己一個人去旅行，
嗰種爽快啦，自己做好多決定都得。但係同時我又好中意呢，成家人一齊去旅行，因為真係好開心，好多笑聲。咁我能夠兩樣都擁有，真係一件好幸福嘅事，真係好感恩啦。希望我可以繼續擁有呢啲幸福啦。咁今次新加坡之旅嘅回顧就去到呢度啦，多謝你哋收睇我嘅分享。好，拜拜。